嚟到第4日嘅行程，今日我哋會集中喺 Queenstown 嘅周圍探索下。原本 plan 咗去挑戰 skydive 嘅，不過因為天氣限制，所以就臨時改咗去坐蒸汽船，穿越 Lake Wakatipu 去到 Walter Peak Farm 去睇剪羊毛表演。晏少少仲去坐 Skyline Gondola 高空纜車同埋玩埋滑板車添，所以都一樣刺激好玩㗎。Good morning, Hi！ 今日我哋而家喺Queenstown， 係我哋 Queenstown 第一日嘅行程啦。Actually， 我哋琴日去咗食呢度最出名嘅 burger， 咁跟住之後呢，今日呢朝頭早，本來我哋諗住去 skydive， 但係天氣就唔允許啦，咁我哋就改咗呢，就搭船啦，咁啊同埋睇呢個剪羊毛啦。咁呢，我哋今日搭嗰隻船呢，叫 Spirit of Queenstown。呢度比較出名，其實係TSS 蒸汽船啦 ，slow boat 啦 ，which is there 喺呢度，所以我哋屋企人呢，就坐呢一架啦。係啦，咁不過我哋因為佢fully book 啦，11點，其實1點都仲有位嘅，咁但係而家冇位啦，咁所以我哋咧就轉咗嚟呢一架 Spirit of Queenstown 啦，佢係同一個時間會開45分鐘船啦，去到嗰個 farm 嗰度食 BBQ 啦，同埋睇呢個 farm show 嘅，所以咧就期待下啦。如果你都一樣 plan 緊 Queenstown 嘅行程嘅話，就要留意啦。因為睇返資料都有唔少 blogger 好似我哋咁，因為天氣因素玩唔到 skydive， 而要臨時改行程，所以大家都不妨好似我哋咁隨機應變。除咗即場買飛之外 ，TSS 蒸汽船都會比較建議大家上網買飛，一嚟可以預先買咗，唔使怕到時去到先知冇位；二嚟就係購買連同 BBQ lunch 嘅套票就更加抵啦。啱啱提到我哋喺網上買套票會包埋一餐 BBQ 自助餐，間餐廳好易認㗎，一落船就見到啦。你睇，好似一個花園小屋咁嘅造型，好 fancy 㗎，仲要呢係望返 Lake Wakatipu 嘅碼頭湖景，真係好有情調㗎。Hello， 大家好，我哋頭先就坐咗 Spirit of Queenstown 咧，就嚟到我哋第一站嘅呢個食 barbecue 嘅地方啦。咁因為佢哋而家咧其實已經喺後面啦，你望下，佢哋已經過緊嚟啦。TSS slow boat 咧已經嚟緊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先一步到咗。領導好，歡迎。你好啊，我哋一齊去食歡迎。而且啲食物亦都非常之唔錯，尤其對 meat lovers 嚟講，簡直係天堂啊！肉類嘅款式超多之餘，5至7分熟，又 juicy， 又可以帶出肉香。如果你係食肉獸，就千祈唔好錯過啦！睇翻介紹，原來呢間餐廳啱啱換咗新主廚，木火燒烤嘅 menu 仲有更新添，有興趣嘅朋友仔都可以去試下㗎。不過要留意翻，午餐係唔會提供海鮮嘅，想食海鮮嘅朋友就可以預訂晚餐時段。好我哋而家咧食完我哋嘅 BBQ 大餐之後咧，我哋就準備去睇 farm show 啦，好嘢 ，including 牧羊動物表演。正啊！我哋頭先咧食嗰啲肉類咧非常之新鮮，跟住我哋問下佢嗰啲豬啊雞啊嗰啲喺邊度食咧？喺邊度即係養或者喺邊度嚟嘅咧？原來就係喺我哋而家背後望到嘅一片草地上面養殖。我哋直擊。點解唔問呢個牛啊羊啊喺邊度嚟呢？因為我哋每一日周街都見到。周農夫話其實剃羊毛每一隻嘅人工咧要4至5蚊，但係剃出嚟嘅羊毛咧一隻咧就只能夠賣到3至4蚊嘅啫。而且農夫話平時佢哋剪羊毛嘅速度會快好多，不過為咗俾我哋睇得清楚啲，慢慢欣賞，所以咧就將速度放慢咗。不過佢哋每一年咧都會剃羊毛嘅，其一就係幫啲羊仔減重，避免羊毛太重將隻羊仔壓死。其二就係減少病菌滋生。農夫幫羊羊剪完毛之後，助手會幫忙將毛毛掃成一團。遊客如果中意嘅話，都可以拎少少返嚟留念㗎。牧羊犬係農夫嘅好幫手，據說佢哋只用眼神同啲羊仔對視，就可以嚇到啲羊仔，令到佢哋跟住隊形走，真係好神奇啊！
回程嘅時間，我哋終於可以坐到 TSS 蒸汽船啦。TSS 蒸汽船最標誌性嘅特色就係佢嘅紅黑色巨大嘅煙囪，航行嘅時候會吐出燃燒煤炭所產生嚟嘅煙。相信生活喺咁現代化嘅香港朋友仔都可能未必見過。而且之前冇提到嘅係，如果坐 TSS 蒸汽船，大家記得要去佢嘅機房參觀下。開船之後，好奇嘅乘客都會圍喺嗰個鍋爐室上面觀察下層甲板嘅蒸汽機運作，工作人員努力添加煤炭嘅過程，相信再過多10年8載，可能都未必睇到㗎喇。所以睇到呢個畫面真係非常難得㗎。返到皇后鎮嘅碼頭之後，我哋就即刻去咗挑戰 Jet Boat 快艇體驗。做 research 嘅時候，可以睇到好幾間公司都有提供 Jet Boat 嘅。如果想體驗啲比較刺激嘅航線呢，可以考慮 Shoot Over Jet 或者 Skipper Canyon Jet， 兩者都係主打喺狹窄嘅山谷高速行駛所帶嚟嘅刺激感。不過如果你單純想體驗 Jet Boat， 又唔想太過刺激嘅話呢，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揀 Real New Zealand 㗎。咁上返 Real New Zealand 嘅官網，如果 Jet Boat 嘅套票呢都係紐西蘭紙109蚊，真係好抵玩㗎。不過就算係體驗冇咁驚險嘅 Real New Zealand Jet Boat 呢，其實都好刺激㗎。你睇，哇！呢下就撞啦，好彩啫。除咗急彎之外，仲會有啲360度嘅 tricks 都好正㗎。玩完咁刺激嘅 Jet Boat， 梗係冇俾佢停啦。而家就帶大家去坐 Skyline 纜車兼上山玩滑車 Luge。你會睇到皇后鎮嘅360度美麗全景，仲有遠處嘅 Lake Wakatipu 同埋旁邊嘅 Jane Peak 高山添。同樣地，如果你係透過網上買飛，都可以見到有唔少纜車加其他活動嘅套票可以揀。以纜車加 Luge 為例，比較常見呢就係分為3次、5次同埋6次嘅 Luge 體驗套票。而我哋呢就覺得3次都好夠啦，價錢都係每一位紐西蘭紙86蚊咋。而家準備去呢個Lodge 得上落去啦，風景好靚啊，超靚啊今日。好啦，要開始滑啦，好緊張啊！咁 Luge 嘅操控方式呢，好簡單嘅啫，向後拉就剎車，向前放就會前進。不過唔可以完全放手，因為呢咁樣就會完全靜止噶啦。留意翻安全帽呢係按顏色分 size 嘅。同埋咧，賽道咧亦都有分 Aero Track 同埋 Dart Track。Aero Track 嘅坡道咧比較平緩，設有輕鬆嘅彎道、隧道同埋拍攝點添。而 Dart Track 咧就對於中意刺激嘅人嚟講咧，非常之有挑戰性，因為咧佢有好多陡峭嘅坡道同埋急彎。賽道最特別嘅地方，除咗有急彎之外，仲會有唔少急速嘅斜坡同埋離心力添。同埋要留意翻，如果速度太快，都好容易炒埋牆㗎。所以大家都唔好太大意。玩咗成日好肚餓啊！同樣地，如果上返官網 click 返 Book Now 就可以見到纜車加 dinner 加 Luge 嘅套票㗎啦。食物嘅味道都唔錯，雖然種類選擇呢就好似相對少啲，但係呢竟然見到好耐冇見過嘅蝦餃啊！食飽飽又結束咗好玩又刺激嘅一日。下一站就帶大家去體驗 Queenstown 文靜嘅一面，唔單止係行下酒莊品酒 chill 下之外，仲會去行動物農莊，同一大班小動物互動下添，密切留意啦！